我數第一個行程咧，就係嚟到三白山嘅5A 景區咧遊船河，睇下呢度嘅東江源頭啊！今日咧就係好山好水玩遊戲啦，咁啊距離酒店咧好近嘅咋，15分鐘車程。呢隻船咧，老人家都可以嚟，因為點解咧？入邊咧都係有得坐嘅號碼位，咁啊喺度望出去睇下呢度，吸下大地嘅靈氣，養生係非常嘅選擇。而家落咗船啦，而家我哋行入景區，咁會行到呢個橋。跟住就經過呢個森林。如果中意行山嘅你咧，呢一度咧都係一個好好選擇。你睇下啲路又好好行，又可以睇到山同水，吸收埋呢一度嘅大自然啊，正啊！係咪啊？睇下呢條路真係好舒服噶。我哋睇呢個地方，呢條線路咧係真係幾適合行下遊山玩水嘅，因為咧啲地咧都好好咯。呢一個公園咧都唔錯，咁我哋咧都會係喺呢度食埋午餐嘅。我哋睇下今日食乜嘢啦。我哋喺呢一度品嘗緊當地好多嘅特色嘅小點咯。有煎煎炸炸嘅，全部都係特色嘅嚟嘅喎。蠔油果啦，呢個唔知咩嚟咧，酸蘿蔔都係呢度嘅特產喎。呢個唔知咩嚟嘅咧，呢個酸黃瓜都係呢度嘅特產，仲有糯米飯、薯包。哇，呢個好得意嘅呢個食得甜啊！係 excuse please。呢個就龍骨子啊，紅骨子啊，唔知咩嚟嘅咧呢個，有好多。呢個唔知紅骨子，其實都好似係蝦片咁樣咯，我覺得。呢個又試下呢個薯包，唔知係咩咧？真係唔知入邊係咩，但係都幾得意，有啲糯米咁咯，都幾得意喎。豆腐花好唔好食？俾一啖我試下，試埋呢個豆腐山水豆腐花。有豆腐花。呢度咧就係東江源頭嘅一個觀音啦，望住我哋東江源頭嘅。我參加咗博頓有成1年咁多噶啦，咁我哋咧全個中國周圍走，好開心咧！博頓嘅大家庭，我哋有好多嘅旅行社咧，都係中國係一家人嚟嘅。我哋咧就喺一度，而家咧我哋就一齊影大合照啦，想睇咧。